一筆天下動，上領三清，下應心靈，天清地靈。二不祖師劍，請動天神，調動天兵。三不凶神秘，何鬼敢見，何殺敢當。天圓地方，律令9章，吳金下筆，萬鬼伏降，用符捉鬼，一定要配合7斗灰光步，先至可以就達上天。而家你哋自己開始練習啦。哎呀！哇！13聲。哇！你點讀噶？你想篤埋我隻眼咩？師兄，你唔好亂發先得噶，仲揾隻眼多人隻手喎。你忍住啊 ！Sorry 啊，師兄，我唔賴噶，唔好亂發啊！喂，吉我啊！吉我啊！死你啊！走啦！走啦！死你！吉我！呀！死你！哎呀！我哋鬼嚟嘅，做乜還拖啊？做咩？做鬼唔還得拖啊？認真啲，師妹，師傅叫我認真啲，你即管放馬過嚟啦！哇！師兄，馬嚟啦！冇符咧！師傅，我唔做鬼得噶。對唔住啊，師兄。師妹，我冇事係嘛？冇事，冇事。咁都會冇事嘅？我唔信。師傅，咁樣佢都話冇事喎，冇暈啊！中國嘅鬼神之說係有科學根據，西洋科學嘅精華即係相對論，亦都係講時間同埋空間，同我哋中國人嘅宇宙都係一樣嘅。宇宙其實係包括2個意思，宇指上下左右4面8方，即係空間；宙係指古往今來，即係時間。宇宙包含過去嘅嘢，所以人死咗仍然存在喺宇宙之中。普通人就叫死咗嘅人做鬼。妖孽，奸淫婦女，本師傅替天行道，打到你永不超生。小英，師傅攞桃木劍，有。師傅，你要一雷天下響，功力無限量啊！咁多擦鞋，你亦要放屁？妖孽，打開！大孔女子飽受摧殘，住身，等我過啲陽氣俾你。師傅，小英嘅桃木劍好唔好使啊？成日掛住發白日夢，你要學行先學走，咁快想做為師傅？師傅講得啱啦，仲有啊，你學點計先？師傅，你個學說我餐餐都聽唔明嘅，不如實際啲，帶我去見下真鬼，開下眼界仲好啊！師傅講嘢你駁嘴。唉，好心你唔好成日擦師傅鞋啦，師傅唔喺度，你成日賣話長氣。小妖，我冇講過先。你冇，不係我成日屈你話師傅收得學費貴，得個講字啫嘛。仲有啊，你話師傅有姿勢冇實際，口講口賠啊！吓，你咁樣督我心口？算啦算啦，誰人背後無人說，哪個人前不說人？如果你哋想見鬼嘅，好啦，帶你哋去。青竹趙陰靈，藍燈籠指引，大灑陰司前，鬼差要賞面，隻鬼已經招咗出嚟啦。
邊度？唔係呢度，喺樓上嘅尾房。你哋未開法眼，佢係橫死鬼，你哋要踏足37步半，闖入死門，先見到佢。去啦，師弟師妹，出發！師兄咁用啊，我把蝦俾我行先啊。師兄啊，咩叫橫死鬼啊？橫死即冤枉死咯，冤枉死有鬼啊！要揾替身先投到胎㗎。哇，師傅咁大整蠱啊，點解咁近嘅嚟嘅8、9、10、繼續數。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。咩嚟㗎，師兄？唔使驚，風嚟嘅咋？行咗幾多步啊？16步。繼續數啦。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。唔使驚，又係風啊嚇！你發風啊？係啊，風喺上邊嚟嘅咩？鬼風邊有方向㗎？行咗幾多步啊？26步。唔使驚啊，繼續行啊！27、28、29、30。哇！鬼啊！切，鬼字嚟啫嘛！我都係話鬼啊2個字啫嘛。係啦，我哋行咗幾多步啊？唔記得咗啦。唔記得咗，咁咪由頭數過，由頭驚過。切，唔記得唔做好，唔使見到鬼啊！嘿，你哋真係冇膽俾女啊！借啲意就唔想見鬼，我就唔驚呢。不過咁，既然你哋唔想見鬼，少數服從多數，我哋都係走啦。喂，我話俾師傅知㗎，想走。你記得行咗幾多步咩？我就唔記得啦。係啊。乜唔記得啊？行咗30步，仲有7步半。我7步半啊，咁行咯。31、32、33、34、35、36、37步半，讀咗咯。你哋入去啦。大師兄行先。係啊。好，我哋一齊入去，跟住嚟，貼緊啲啦。好恐怖啊！咩恐怖啊？冇頭噶，冇手噶，冇腳噶，姐姐都冇埋啊！連姐姐都冇埋，咁就要睇啦。睇咪睇。人扮嘅，阿輝咧？咪亂嚟！英叔，你叫我做臨記扮鬼啫喎，而家搞到我周身骨痛啊，仲埋冇黐咁點先？雙倍價錢，辛苦晒。咁又唔同，多謝吓。好聲行啊！唔使講啦，你想問我點解揾假鬼嚟嚇你哋啊嘛？假鬼都嚇到你哋冇鞋玩劇走，如果係真鬼，咪要我幫你哋收屍。好啦，執埋啲嘢走啦。好啦，執嘢啦。呢單嘢名益你噶，間屋主咧就啲移民，由我哋公司託管轉售啊，起碼1、2年至發展啊。你咧就喺度住翻間免費大屋啊，順便咪做埋看更咯。聽人講呢間屋有鬼噶，不過我唔信噶。鬼神嘅嘢，寧可信其有，不可信其無啊！英叔，我知你正職係做看更，兼職做道士啊嘛，呃神騙鬼，呃親眼仔冇所謂嘅。唔係啊，我係兼職做看更，正職做道士，專業捉鬼，囊空如洗嘅啫。人少少就認咗佢啦，人人都知你呃神騙鬼，呃咗唔少噶啦。咁又唔係噃，我啲錢用嚟開宗立派，替天行道嘅。講到尾我都唔信你窿嘢噶啦。啊，我屙尿啊！小心啲啊！小心咩啊？有鬼！一光日白。呢間屋冇門神，冇地主，又丟空咗咁耐，睇怕3、5、7隻鬼都有嘅。你唔驚嘅，咁咪試下咯。哎呀，我驚啊！哼，我試下咁大嘅。搞錯啊！屙屎都唔沖廁啊！屎定個手啊！
經理冇事啊嘛？冇事啊，冇。好臭。嗱，條事咧就交俾你，以後咧冇咩事就唔好揾我啊！記住啊，有事都唔好揾我啊！我走啦你冇事啊嘛？經理，有冇事啊？都係冇事啊！添啲香油啊，隨緣在落，多謝都無拘嘅喎。不過神怕銅錢聲，就問極都唔靈嘅係喎，咯添啲啦。咁就冇聲啦。改邊坐啊？師傅啊，使唔使寫低時辰八字噶？唔使，我哋師傅講過，時辰八字唔可以隨便俾人噶，如果落喺壞人手上，後患無窮噶喎。我哋係忠噶，不過呢個係責任問題。你寫你嘅姓名地址得噶啦。我哋師傅呢家係六神指路，唔係一般算命啊。一般紫微斗數、鐵板神算、梅花易數都需要計數，數咧就會計錯，但我哋師傅呢家咧肯定唔會錯。乜話？你唔係師傅咩？我係師傅嘅首席助理。師傅翻嚟啦，師傅。請佢等陣啦。哦，唔好意思，請等陣啦。冇搞錯呢個係師傅啊，師傅看更嚟啫喎。冇搞錯啊，一啲都唔似喎。師傅，人不可貌相，啲人冇見識啫。你講咩啊？呢個社會好現實噶，先敬羅衣後敬人啊嘛。咁唔係咩都要講包裝噶嘛，間館咁噏得啊，等拍烏蠅啦。收聲啊！我哋師傅真材實料，使乜辦啊？唔信咪唔信咯。咁咪失敗咯。師傅啊，你睇嗰個咩李居士啊、林先生啊，個個上電視上八卦周刊，着西裝撈到盆滿缽滿啊！唔係咩啊？而家揾錢唔出噱頭啊，食緊蕉啊，師傅。咪嘈！你兩個咁講啊，簡直侮辱師傅。錢喺我哋師傅心目中啊，係完全唔重要嘅。戇居，唔重要唔代表唔需要啊嘛，拆小陣鞋啦。查師兄，師傅死慳死抵啊，儲啲錢啊，都係想開宗立派啫嘛。冇錢點樣開宗，點樣立派啊？師傅，錢唔係萬能，不過冇錢條路好難行。師傅有客到。唉，英叔。你要嘅錢就喺錢箱嗰邊。咁少嘅？哇！肥佬搶錢咩？乞衣到度攞飯食喎。你啊，仲侮辱師傅係乞衣，佢嚟收租噶。唉，我冇嘢講啦。我都唔知點講。你冇嘢講啊，走啦，篤眼篤鼻。我冇嘢講啫，我老細有嘢講啊！老細日日同我講，一日三餐同我講。我加你少少租啫，1倍咁多啫。我真係冇嘢講噶，連我老婆都係咁講，連我個仔都係咁講。我都俾咗期限你啦，成6個月咁多咯。講人情呢，我係冇理由叫你搬，但係講道理，你要即刻搬啊嘛！我真係冇嘢講噶，邊度有嘢講啫？你唔使再講，我哋馬上搬。咁唔係幾好嘅，我心唔舒服啊嘛，好似我逼你搬咁，你唔使咁急搬噶，聽日搬啦。你哋唔使咁傷心，唔使替我擔心噶。師傅有地方落腳，而且地方仲好大添，你哋可以一齊練功，可以搬埋嚟同我住噶。真噶吓？佢知唔知喊啦？小妖，哎呀！師傅做乜打人啊？唔係我打你，係師公打你。啊！喺師公面前，點可以睇埋呢啲污糟邋遢嘅嘢噶？修煉道法一定要齋戒啊！我食咗好耐喎。唔淨止要齋口，仲要齋眼、齋耳、齋鼻，仲要加埋齋心添噶。好啦，大家去執埋啲嘢先啦。哦，小妖，又唔准再睇呢啲嘢。衰咗啊你！
大力啲。喂，你食奶屙飯噶？冇啲奶力，大力啲啊！哦，點解唔出聲啊？我冇嘢講啊。女人要三從四德啊嘛，在家從父，出嫁從夫，你知唔知？知。哼，男在上，女在下，你知唔知啊？知。咁你而家知唔知你做錯啲乜嘢啊？唔知啊。唔知啊啦，俾啲反應我睇，唔准有反應。你正話講乜嘢？我冇講嘢啊。冇講嘢，你就係冇講嘢啦！我出去搵女人散心，我一翻到嚟咧，你就揦口揦面，一句都唔聲係嘛？即係話唔中意我啦！你梗係想問我去咗邊啊？係唔係？係咪？係，相公，你唔好搣我啦，我知錯啦。點樣錯啊？解釋得唔清楚，我實打死你噶！我都死咗咯。哎呀，仲駁嘴係嘛？我唔敢啊！我唔應該搞到相公你唔開心。你出去玩女人，玩完翻嚟，我應該笑住咁問你玩得開唔開心。我唔問，即使我唔坦白，我唔坦白，即使我唔啱。我知錯啦，相公。我隻腳好痕啊！你仲唔同我出腳趾？出完逐隻逐隻說。吓？點解我隻腳冇臭味啊？點解啊？好似有啲人味噃，邊個咁大膽闖入我地頭？吓！哼！我嚇佢。但係男女授受不親喎。哎呀，叫你摸佢咩？叫你嚇佢啫嘛。點嚇啊？真係蠢！行啊！你真係笨過隻象啊！人哋瞓着咗覺啊，點嚇佢啫？咁點啊？推醒佢咪得咯！哎呀！叫你錫佢嘛，叫你嚇佢啊嘛！你真係冇鬼用噶！等為夫出馬，碌大對眼，企定定，睇下我點威水法！哎呀，你冇鬼用噶！嗱啊！小心啲啊！你個衰婆啊！你嚇到個膽汁都冇埋。相公，你痛唔痛啊？你話痛唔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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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痛唔痛？痛唔痛？你話痛唔痛？痛唔痛？痛唔痛？你話痛唔痛？你話痛唔痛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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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痛唔痛？痛唔痛啊？痛！死老嘢，梗係有夢遊病。好，等你瞓醒先揼你。仲打！攬上嚟！我條氣唔順，同我揼翻順佢。快啲！係啊，條氣唔順揼頭嘅咩？揼心口噶嘛？大力啲啊！哎呀，你識唔識揼骨噶？刀口唔到肉，刀心唔到肺，你喺個肺度噶嘛？大力啲啊！大力啲啊！你點樣我條氣都唔順噶？咁啦，我同你揼咯。你想我條氣唔順咩？咁咪真係好啦。仲走？唔好打啦！今日已經打夠數啦。打咗你幾多次？10次。應該12次噶嘛？打埋嗰2次。好啦，10蚊你先啊！哎呀，捐入台底啊嘛？你出唔出嚟啊？攬出嚟啊！哎呀，擋我，放低手，行過嚟同我捽腳趾，死啊！死老嘢，瞓醒啊！唔係瞓醒，係俾你嘈醒啫。哎呀，我冇吉你吉我，入廟拜神，入屋叫人。死老嘢啊！唔聲霸咗我地頭，你食懵咗啊？你而家算點啊？我而家咪上嚟同你打招呼咯，鬼大哥，點稱呼啊？生不改名，死不改姓，斬崩都是也。道哥，人鬼都係一樣嘅啫。總言之，遠親就不如近鄰，樓上樓下，人不犯鬼，鬼不犯人。咁以後你哋唔好咁嘈就得噶啦。好，阿娟彈過嚟。哎呀，彈過嚟啊！你真係蠢啊！我兩公婆啊，得閒打下交，撒下花槍，唱下歌，做下大戲，嗌下交，享受閨房之樂。老爺，你得咩？我睇唔過眼你咁樣對老婆啫。清官難審家庭事啊！我中意打老婆啊，慘得過我老婆中意俾我打，佢唔俾我打，佢食唔落飯；我唔打佢，我又食唔落飯。打者愛也，愛者啊打多幾下。娘子啱唔啱聽啫？呢啲咩嚟㗎？頭髮錯發鬢啊！呢啲咧，發鬢錯頭髮啊！呢啲咧，答得慢得滯。呢啲咧，啱都要打。點啊？服唔服啊？我心服定係口服啊？口服，即係個心唔服啦。心服，即係個口唔服啦。心服口又服。你把聲話俾我哋唔服啊！啊！喂，好老婆，老爺唔服啊？幾時輪到你講嘢啊？人不犯鬼，鬼不犯人。我有我打我老婆，親戚都話有權管啫。我同你非親非故，你又奈得我咩何啊？小姐係點稱呼我啊？公子，唉，都咁老咯。阿叔，嗱，你聽到啦？阿叔只係親戚，親戚就有權。咩啊？我阿文，我斬崩刀你都夠膽喐手？哎呀，舒服，響阿信啊！
點解咁痛啊？風打到你咯！哎呦，風風！你服唔服啊？心口服聲都服啊！哇！又做乜嘢啊，大佬？你個樣唔服啊？你睇清楚我係邊個？捉鬼大師！我而家要你即刻走。咁等我執埋幾件衫走得唔得啊？我話即刻。咁等我帶埋個老婆走，咁得唔得啊？佢係咪等我摸啊？相公。呢種人不要也罷啦。佢雖然係樣衰啲、聲大啲、口默啲、腳臭啲、鬚吉啲、個人賤格啲，其他冇乜好處之外，但係如果我唔跟佢，就係我不貞不節、不仁不義、不守婦道、不學無術、不知所謂。你咁樣愚忠愚節，你盲目守婦道係墨守成規咋。不過所謂一夜夫妻百夜恩，我點都要嫁雞隨雞，嫁狗隨狗，唔通就咁因斷義絕，因將仇報，因怨情仇，因家得減，因怨佢何來對你有恩啊？佢只有折磨你，踩到你絕就真。你個衰婆，你個賤人，大難臨頭各自飛，好中唔中意嗰個鬍鬚仔，死老嘢你聽住啊！我翻嚟咧實揼扁你個頭啊！你睇下，你俾個心肝佢當牛肺。以後跌埋心水，放棄咗佢。咁又係，但係以後得我孤零零一個鬼喺樹，我家陣真係心如鹿撞，好似有15隻桶吊嚟吊去咁，7隻上邊，8隻下面。你放心，總之以後一日3餐，我照顧到你足。今日真係多謝晒，叫我英叔啦。多謝英叔。好啦，早啲休息啊。早唞啦，英叔，慢行啦，英叔，再見啦，英叔。英叔，請飲茶。唔該你啊。你做咩？除鞋幫你捽腳趾。唔使啦。咁算呢？更加唔使啦。但係我又未死做到死。由死做到家陣，我慣噶啦。你老公走咗好耐噶啦，你以後唔使做噶啦。哦。哎呀，你咁做我好唔舒服噶。咁你連呢啲嘢都唔俾我做，你叫我做乜嘢？做人我又做唔成，死咗100幾年，陰曹地府始終都唔肯俾我過奈何橋，飲黃婆湯，投胎轉世。英叔，你道法咁高深，可唔可以話俾我知此事何解？人有分陽壽同陰壽，你陽壽已盡，陰壽未終，睇你個鬼相，天庭飽滿，3根厚重，照計你個陰歲仲有100幾年噶噃。咁即係仲要等到100幾年？咁你又唔使咁傷心。夏有涼風，冬上雪，做人同做鬼都係一樣啫，只要活得開心，時間眨下眼就過噶啦。過咗未啊？咁又唔至於咁快，人間一日，地府1年，好快就過去噶啦。人間一日，地府1年啊！我陰歲300幾年，即係300幾日，已經過100幾年。咁即係仲有幾日啊？100零日啦。100零日，一日12個時辰，12個時辰，1個時辰2炷香，2個時辰4炷香，3個時辰得啦4個時辰。你唔使計啦，遲啲有班蛙鬼搬入嚟住。你唔使驚，我意思係話我班徒弟啊，佢哋雖然百厭啲，但係心地好好噶，佢哋唔會蝦你嘅。英叔，仲有100零日啦，嗬？ 1個時辰2炷香，
2個時辰4炷香，3個時辰6炷香，4個時辰8炷香，5個時辰10炷香。就係呢間啊？係啊，你肯定啲黃金手買到？忍住俾人聽到啊！冇人咯。你睇下，哇，就係呢度啦！哇，好靚啊，好靚啊！哇，咁大間嘅，誒，入去啦！睇。師傅出嚟啊！咁巧，我要翻公司執埋啲手尾。啊，記住入新屋嘅規矩啊！知啦，關門閂啊！小心。咁多人，我哋點入去掘咁啊？諗辦法。每門入新屋係要揀時辰吉日，而入屋咧最忌犯太歲。今日太歲在西，咧大門就向西。不過你哋唔使驚，我哋只用背脊入咧就可以擋晒噶啦吓。嗱，用背脊入啊！大師，你睇佢哋兩個。四隻，講嘅時候唔聽，用背脊入啊！入過啦。背脊入啊！風鈴響。而家我有陰靈，窗口有風，佢梗係響啦。唔同響法噶。喂，師兄啊，點唔同啫？唔通真係有鬼？真係有鬼啊！有鬼咪啱咯，我哋學捉鬼噶嘛。黐線嘅，去兩邊啊？捉鬼咯。嘿，捉鬼咁捉嘅咩？係。鬼同人啊啱啱調轉，日頭瞓覺，夜晚出嚟。我哋咧要攻其無備。鬼啊最怕除聲噶啦。誒，間屋咁大，揼邊度啊？揼牆角咯。咁我哋立齊嘢揼死佢。揼佢。你做咩？揼牆講鬼咯，師兄教嘅。阿屎！有病啊？咩啊？作大冇得意啊！醫生都變白痴啊，師兄，保重。睇嘢啦！好嘢！好功夫啊，師兄，佩服。大師兄冇呃你哋，新屋係要咁嘅。嗱，12啊，帶啲師弟師妹出去安個神壇啦。係。誒，咪住，防水啦。又蝕水。阿屎，9五飛星招財格局係用古帝嘅銅錢嘅。攝喺4隻腳。方位不正，時運不高，見財化水啊！唔知蘇班徒弟點嘅呢？落去睇下至得。捉鬼大師兄，唔知邊個係大師兄呢？講嘢唔大聲啊！俾師傅聽到唔掂啊！點解英叔啲徒弟咁古怪？因為頭靈靈冇時定嘅。將個頭包得咁密實，用乜嘢焗親嘅陰公？加上啲凡人食嘅嘢一定好燥熱頂啊，搞到咁大口氣，唔得，得閒要煲翻啲湯水，等佢清清熱至得。三公大晒啊！我仲以為相公大晒，原來三公只係大晒。等我睇下你個三公係點嘅樣先。三公啊！我都係喎。我都係喎。師兄咧？大師兄睇咩啊？走啊！三公玩。哦，得嚟啦。難怪話三公大晒，都係邪不啦。
家陣啲銅鏡仲蒙過舊底嘅。又生得幾靚噶嘛，除咗衫出嚟，邊個除你衫啊？你係咩人？我唔係人。着成咁，梗係唔係人啦！你入我間房做咩啊？快啲講！仲唔講？佢嘅英叔徒弟啦，我唔可以嚇親佢。哎呀，抽筋啊，頸都梗埋啊！贏呢條錢真係辛苦啊！哇，掉轉啦！嗱，你揸200，你揸400，你揸最多500啊！得啦，收工。有拖冇欠啊！喂，你餓咗好耐咯，餓多陣添啦，餓多陣諗到噶啦。你快啲擰個頭過嚟俾我睇啊！唔得噶，我死都唔擰噶啦，擰過嚟我怕會嚇親你啊！嚇親我？我自細嚇大嘅，我真係驚嚇親你咧。你係都唔擰係嘛？我係都要睇到你為止。點啊！小妖，你由窗開入去，我哋兩個咧就配合你，你一立住我就踢門入去，跟住咧喐佢。OK。我們是叫147。左手落頭，右手搶錢。做得太慢啦！左手落頭，右手搶錢。落頭，哎呀！衰咗，搶錢先！我哋快幫手啊！捉到佢啦！錢啊！俾翻錢啊！搞死！幫我！哇！呢邊又有！救先！開手！快走啊！收我啲錢啊！搶翻啲血汗錢先。我啲錢你都係頂我肺啊！搶翻晒啲錢就走啦！走啊！佢係邊個嚟㗎？叫你接住我喎！喺我間房唔知做咩啊！等我啜咗個面皮睇下邊個嚟先。我知啦，唔好出聲住啦，多做翻自己啲嘢先啦嚇！哎呀，你又搶我啲錢，血汗錢嚟㗎，真係無良啊！咪嘈啊！等我嚟問佢，你係咩人？我係英叔嘅朋友。你係師傅請翻嚟扮鬼嚇我哋㗎？唉，嘥料啊！不如跟我啦。我個名叫俊興，筆名夢人，深就溝啊！呢位小相公，你講咩溝？小姐，哦，我係71嘅大佬，
金12，花名係瀟灑王子，尖東、旺角、油麻地行街睇戲兼打機。小姐，打機已經落後啦，我帶你去尖沙咀劇窩啊 JJ， 我留低唔少腳毛，啲江湖朋友封我個綽號叫做 Hong Kong Tom Cruise。路上公有禮。你做咩啊？啊，過嚟！幾時輪到你講嘢啊？冇大冇細，家人啊，自然輩我啲成熟才子啊嘛。小生今年年25，尚未娶妻，姓史名路比，綽號捉鬼大師兄啊！未請問小姐貴姓芳名？請受小生這雙一拜。我明啦，原來你哋喺度想調戲小女子，你哋可知小女子就縫褲9二。吓？縫褲咩嚟㗎師兄？明唔明啊？同三知咩叫縫褲啊？鳳婦即係已經嫁咗嚟嘅女人。你哋啲凡人唔明噶啦。喂，師傅，喺邊度搵個咁靚嘅林記翻嚟扮鬼啊？好戲喎！乜你哋唔信佢係鬼咩？係信。阿娟，俾個鬼樣我哋睇下。哎呀！哇，真係好惡啊！你要惡啲俾佢哋睇啦。哦。喂，幫我選個字，快啲！唔使啦，唔使啦。師兄選嘅字你啱啊！你同我消失啦。哦。唔係呢隻啊，係嘣一聲嗰隻啊。哦，嘣。好啦，好似派嗰隻咧，唔識啊？好緊張，好緊張啊！師傅變魔術，師傅啲魔術好精彩啊！係啊，如果可以掹埋個頭咧，就仲過晒添啊！啊，仲可以當波踢啊！係啊係啊係啊！你師傅咁認真啊！而家信唔信？信啊！燕叔，我嗰條氣唔順啊！而家順少少。唔使驚佢，你想點？想！架勢堂啊！師傅，英叔，搞唔晒大佬。做咩大佬？阿嫂你攬嘅咩？你真係懵到上心口啊！坐喺度，
死老爺，打謝咗你啊！使乜斟翻杯茶俾你順下氣、定下驚噶嘛？飯後煙須前茶，有嘅梗係最好。揸住啊！想飲茶，我就嚟打到你長眠不起啊！死到臨頭都仲要飲茶，仲使唔使飲多杯添啊？好，兩個回合全中啊！2-0啊！你敢喐我咩？我還手會打低你好傷。好一個無煙大炮啊！今時唔同往日啦，睇下我幾搭馬先啦！你敢還手咩？俾咗杯茶我。佢想飲多杯茶喎，好，睇你飲唔飲到，飲唔到咧，我就打到你翻嚟見老母。都話咗打低你好傷啦，你哋都係啊！阿嫂，你打，我度睇住。接埋你，捉歸佢，中突出你，有支打佢哋。啱講嘅，有支打佢，越打越抵啊嘛！呢度仲有一個啊！睇住，咁打佢咪益咗佢，用兩支柴燒咗佢啊！唔好，我滴佢上天台，摸佢嗰住，晒到人間蒸發。好，我哋揾紅繩綁佢做靶，跟住用時標一百幾人鑊，圍皮啊！得啦，等我用桃木劍吉翻佢幾十個窿先。其他方法諗唔到，就用齊4種方法炮製佢，好唔好？咁唔係幾好嘅。話晒佢都係我相公啊！阿娟，娘子爹親娘親都唔及娘子親啊！真嘅？真噶！相公，我有啲嘢想同你講，你過嚟啊！我係蠢啫，我唔係傻噶，你咪讓我真係傻啲。同我簽咗佢。邱副總，你想休我？我唔簽。你唔簽係咪啊？唔簽，綁住打到我。咩話？係啊！我簽咗啦，咁我走啦。咪行住，你過嚟幫我捽腳趾，捽完就逐隻船。快啲！你睇下你個衰啊！你快啲同我躝啊！第一隻。
力啦！你哋已經接觸過真鬼，膽亦練大咗好多，但係始終都要為師出馬。正所謂田要親耕，子要親生。由今日開始，你哋以阿娟為對象，自己實習捉鬼。神兵急急如律令，驅邪殺鬼斬妖精，三岔路口收魂來。畫符出早到凡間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捉佢出嚟揼。上香。譚家生係八卦鏡、金剛圈、朱砂繩、赤鬼氣、桃木劍、電筒。一打天星，二招地靈，三打房門兩邊開，一支長蛇陣，開拍。準備。乜嘢啊？咩事啊？咩啫？光燦燦，啲鬼點出嚟啊？先高劍。哎呀！打咩啊？你夾到隻手啊！哎呀！咦，有反應喎，走！退後！冇嘅，走！喺後邊，陰公咯！你哋做乜嘢啊？捉你咯！捉咗鬼四虎啫！哎呀，好嬲啊！哎呀，自波清一聲。考場上幾錢啊？喂喂，走啊！我覺得你呢度去邊？師傅話教啲功夫幾使得啊！不過我留咗手噶啦，如果唔係，邊有咁完整啊？唔係我接住你跌瓜咗你啦。係啊，你睇你自己先啦。你講嘢啊，食不言，寢不語，師傅我。啊，師傅，我冇偷懶㗎，你睇，嚼到係咁啊！哇，元寶壽司味啊！阿娟啊，食飯啦。食啦！有鬼啊！邊度？切，鬼佬嚟咋？我哋係摸門搞徒嚟嘅。係啊，搞掂佢啦。 What can I do for you？我哋嚟係想做屋。係啊。Oh, sorry, I cannot help you。我哋可以搶實景下。係啊。識講中文㗎？間屋唔係我哋嘅喎。對唔住，
我哋公司冇打算出租呢間屋。我哋教會想喺呢區發展，睇在神嘅面上，請你幫下忙。係啊係啊，外國人喺處住唔方便嘅，都係自己中國人住翻好啲。都唔知係咪邪教過住啦，多錢我得行俾，真係冇得傾。係啊係啊，都係冇得傾，少過28000就冇得傾。間房雖然係細啲，但係都應該夠你哋2個人住噶啦。喂，快啲啦！真係唔話俾英叔知啊？梗係啦，知道同使乜嘅？俾佢知道啊，又唔知罰我哋乜嘢啦！快啲啦！哦，個廳咁大，應該夠你哋做會址嘅。我哋搬上樓上住。嗱，廚房好大下噶，我帶你哋睇下。嚟嚟。快啲！哎呀！你想去邊度啊？菲律賓，嗰日皮又靚，師傅問你去邊冇？我想去韓國滑雪啊！我溝女嘅啫嘛，滑雪梗係瑞士啦。我想去巴黎。個個都冇知嘅，俾我環遊世界。師傅講笑咋？乜我哋唔係去嘟嘴咩？哎呀，尖嘴啊！尖嘴咩？唔好詐傻扮懵啦，去邊度玩都得，不過咁樣出去會令你捐陰魂消散嘅。擰轉身啦。哦，咁我玩完。係啊。咁點啊？哇！我同你落咗避陽州，連遮都唔使擔噶啦。去啊！快啲啊！喂，咪行住！我啱啱收咗28000。師傅啊，我哋去下街啫，唔使咁多錢嘅。冇錯，你講得啱，28000唔算多，早去早回啦。喂，快啲行到快啲啦！哦，我哋好多嘢睇㗎。喂，有玩嘢啊？佢係我老婆嚟㗎。好啦。阿娟，喂。哇！阿娟，你翻嚟啊，娟啊！廁所都搞啊！喂，翻出嚟。咩呢？梗係拍戲啊！唔好借住鏡頭啊！好靚！點啱啱好喎？仲有上倉啊你？全部要翻去吓。咩啦？靚唔靚啊？件衫仲好抵嘅，又冇送嘅。哎呀，呢度係着喺前面噶，乜你着到成個駝峰咁噶？唉，我冇眼睇啦。係咩？我換過去吓。喂，記得調翻轉啊！唉，你做咩啊？諗住喺呢度煮聲勢啊？你就係咯。我點同啊？你間屋咁大，我唔用呢啲嘢，點去搵啲金啊？咁麻煩，等我殺咗個老爺先。佢徒弟翻嚟點啊？殺埋佢。佢親戚朋友翻嚟點啊？殺埋佢。如果我唔俾呢？殺埋佢。你黐線嘅，你夠我膽嘅白頭仔，你聽我講啦，你上去同個老爺講耶穌，拖住佢，我去搵啲金。唉，攞埋你自己紙路易13同本聖經去。精懵仔嚟，入嚟。英叔，我想同你講講耶穌。呢啲嘢唔啱我嘅。唔緊要，我有支靚嘅酒。哦，呢味嘢又唔同，我攞隻杯啊。唔使，我有杯。試下。靚酒配靚杯。好酒。其實宗教呢樣嘢咧，都係殊途同歸嘅啫。呢啲西方就有摩門教啦、天主教啦，係講求十戒嘅。而我哋佛教咧
就係講求六根清淨，四大皆空。講到捉鬼呢種嘢，你哋西方就有驅魔人，不過手法太過保守，變化太少啦。而我哋中國嘅道法呢，講到捉鬼呢樣嘢，淨係符咒啊都有3000幾種，講到陣法呢就有700幾種，都未講到手印啊同埋佛經。講落去啊真係天光都講唔晒。如果你有興趣學捉鬼，我可以教你噶。嚟，飲杯。嗱，依間咧就食壽司嘅，就即係日本菜，不過好貴，唔啱你。行啦，嗱，下間啦。喂，呢度唔啱你玩嘅，好貴噶。喂，哎呀，入咗去喎，我冇錢㗎。你點解你哋發晒癲嘅？你發癲啊？真㗎，佢哋咁。咁樣仲未發癲啊？唉，你嗰啲係潮流而家最興嘅舞蹈嚟㗎，就好似麥當娜嗰隻咁啊。係啊。我知啦，頭先我食間鋪頭咪佢嘅。哎呀，頭先嗰間叫麥當勞啊，行啦。就算西方嘅國際象棋，咩864格，都係我哋中國嘅伏羲八卦演變出嚟嘅。咁即係話全世界啲文化都由中國發明？哦，呢啲當然啦。點解中國咁窮嘅呢？講啊！呢個問題就有排。我仲有知，你繼續講落去。關於中國窮呢個問題咧，我知道點解，因為你哋中國人蠢過隻豬。喂，你唔好侮辱我哋中國人喎！喂，你哋翻嚟啦！阿娟喺邊啊？阿娟，我唔係阿娟，我係麥當娟。哎呀，你唔好踢我！Let's go。爭，娟姐你行先啦。點解啊？師傅知道你玩到咁夜啊，就散我金噶。你唔使律子喎，有我喺度照射住，斷估英叔唔會話唔俾 face 嘅。Let's dance。哎呀，師傅死咗喎！師傅，咁點啊？師傅仲有氣㗎？唔係啊，氣，師傅可能飲醉咋？飲醉啊？係啊，扶埋床先啦。哎呀，哇，好重！哎呀，你知攞咩㗎啦？你知攞咩㗎啦？喂，快啲攞過嚟啦！我先冚一冚先。死仔啊！師傅死咗咩？咁咪幫佢冚佢。啱啊！喂，睇師傅先。師傅，快啲啦！身上未？有冇搞錯？你先定我線啊？你線啊嘛？有話我線嘅？唉，坐嘢啦，講咁多。喂，乜嘢啊？咩睇啊？哇！兩隻鬼唔知掘得鬼嘢喎，佢掘窿埋師傅啊！既然師傅唔喺度，我係大師，一齊落去質問佢。嚟吓！咪住先，師傅醉咗，冇人照顧唔得噶喎。等我嚟啊！好啊！你唔好話我哋種樹啊！我哋就喺度種樹。哇，真係咁講啊！玩步啊？
吓？環保？幾時輪到你講嘢啊？唉，你知唔知為咗保護自然環境，我哋幾兄弟聽謝元玲小姐呼籲，播下無數種子，就希望將來種出千萬嘅樹木。但係俾你咁樣摧殘法，本來咧要你賠償2萬銀嘅，不過睇咗教會份上，要賠1萬銀好唔好啊？好，1萬銀啦。邊個錢？拿錢，拿錢，有啊，有人先。師兄，要佢。邊個？麥當娟啊！麥當娟，阿娟，喂，乜你作到鬼五馬六，仲飲到醉醺醺咁噶吓？你頭先做過咩嚟？我你做咩絕我啊？你飲醉咗，我咪啜你啲酒氣咯。有冇人見到啊？冇。師傅話咩當咩啊？又係呢兩個奸鬼。唔使行，飛落去。有冇搞錯？有槍唔早啲掹出嚟？我個掂住你唔夠人哋打喎，使唔使打死先掹出嚟啊？你招叫做講企冇病。你黐線！阿娟，唔好過嚟啊！唔好以為呢兩女就唔打你啊！開槍！哎呀！好巴閉啊！神奇女俠，神奇女鬼。快啊！要啦！好巴閉啊！死鬼佬咪黐乜嘢啊！乜嘢爛晒啊！唉，唔好嘈。起樓啊嘛！阿娟啊，你捐落去睇下。哦。誒，以後叫麥當娟啊？睇你到啊！睇你到啊！哇，好金啊！掘金！喂，你做咩？做咩啊？不義之財唔係你哋掘嘅，翻入去。師傅啊，唔係啊，翻嚟翻。今朝隻狗喺度屙咗屎，我鏟翻佢啫嘛。我有養狗你瞓啦。神操啊！一齊啦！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。
做咩啊？屙尿咯，一齊咯，一齊咯，師傅。有冇搞錯啊？小快，一齊咯。去街啊！一齊啦！師傅，做咩啊？咁咯。一齊啊！老太，係呢10幾位事主由後門入偏廳飲杯茶，10萬蚊香油錢俾個8折佢啦！入嚟！大事，我哋唔使講。神火通靈說話俾我知，你哋係沙呢條介紹嚟嘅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大師，我哋今次嚟嘅目的，唔使講噶啦，你想請我捉隻女鬼係咪？係啊，大師，你收幾多錢啊？唔使講啦，佢乜都知。一定要講，你哋心目中嘅價錢太低。你就冇問題，加3倍都得。你只要幫我哋手捉到隻女鬼，其他嘢我哋搞掂。咁地址咧？你唔係乜都知嘅咩？我係法師，唔係神仙。都喺呢度啦。哇！哎呀！哇！葉章，你喺度做乜嘢？哎呀，我本來住喺呢度噶，我同我老婆喺呢度住咗100幾年噶啦。自從嗰老嘢同嗰班僆仔嚟咗之後咧，趕咗我出嚟，搞到我鬼食泥咁樣。本來咧我就靚過譚詠麟嘅，點知咧俾佢打咗我落水，變咗鹹詠麟。講咁多做咩啊？想唔想大報復啊？咁啊，梗係想啦！邊個唔想有老婆咧？我每日同我老婆咧都係相依為命，雙雙對對，相宿相棲，相親相愛，總之乜都相。知唔知你老婆嘅時辰八字啊？梗係知，有乜理由唔知啊？哦，嗱，你啊想報仇啊？咁你要聽我講喎，我保證幫你搞掂佢。神火嚟起陣，陰魂冇教訓，火神震一震，陰魂要打滾啊！佢搞乜鬼咧？天君指引。陰盡陽生，神火威震，消散陰魂。好熱啊！哎呀，快啲救火啊！快啲撳熄佢啦！撳熄佢啦！乜成個阿夫 banda 咁啊！哇，你搞邊科啊？麥當娟，成個炭頭咁樣嘅。我搞基啫嘛。唔好講咁多啦，抬佢上啦！好。哎呀！快抬佢上嚟，我哋即刻開台。早唔出事，遲唔出事。我哋掘金嗰陣時先至出事啊！麥當娟真係唔生性。揾啊！
元光指引，無分遠近，開我法眼，見過分真。原來啲奸鬼揾咗邪火神教嚟。真係高深莫測啊！大事，咁而家點啊？神婆已經話咗你知啦，我幫你搞掂隻女鬼，而家五行變咗水啊，磅水磅水。揸下張啊！好行啊！大師啊，你揾咗咁多都分啲俾我使得唔得？你問我攞錢啊？你知唔知3月29號啊？有人問我攞錢，俾我一個五雷槍，加入天塵腳中龍街，打到粉身碎骨，叭一聲俾車撞死啊！仲問我攞錢啊？大師啊，一張美金啊就買到幾千萬金獅子啊，俾一張我都唔得啊！我呃你咧就俾人。哎呀，我架車啊！好在嘣一聲，如果叭一聲，雲飛魄散。哼，問我攞錢？唉，徒弟，帶呢幾位事主入去偏廳飲杯茶，打個8折，就收佢哋18000啦。你又俾錢我使啊？咩嚟噶？轉過嚟。沈房冇話你知，我哋會翻嚟殺你咩？喂！我哋係咪翻去攻其無比啊？唔係，可以殺晒你哋啲冇聽教，中國字，走！啲鬼佬帶埋機關槍殺到嚟。師傅，你識法術，又有咁多陣法，使乜驚佢哋啫？戇居！而家90年代啦，法術又點同槍鬥啊？咪係。阿輝提醒咗我，有個陣法可以用。咩陣法啊？諸葛孔明嘅8陣圖。孔明當年以亂石擺陣，力擋千軍。我哋而家士急馬行田，一陣鬼佬殺到嚟，你哋盡量引開佢哋，拖延時間。我需要一炷香嘅時間救翻阿娟。可以啦。你睇來充斥陽火，唔即刻吸翻出嚟，好快會人飛魄散。點吸啊？嘴對嘴咯。哇！我哋呢劑仲唔係咁拍，一於天地雙重啦。乜唔係雙龍咩？猛虎不及地頭蟲啊嘛。係喎。我哋有一劈。天劍絕刀。喂，咁我夾邊個啊？你大聲啲啊！喂，你夾埋我啊！我3隻好意頭啊！廁所嚟嘅。喂，夾埋我啊！包你中3條仔3寶章過3關啊！哎呀，又係廁所嚟嘅。師傅呢陣法真係犀利啊！電袋嚟嘅，哎呀！好過癮啊！仲刺激過喺熱戰啊！佢哋又玩法術啊！當年義和團就話識新打，又話識法術，咪俾我哋八國聯軍打入北京。把神騙鬼嘅中國教，快啲搞翻啲黃金出嚟！當年鴉片戰爭，你哋輸咗香港，今日黃金戰爭，要你輸埋條狗命出嚟！老爺，中國人最講面子，你冇面見人啊！好在我身手好，閃得快。你流鼻血啊？唔係，流鼻涕。呢邊啊！唔好整我啊！出嚟啊！喂，喺邊度？邊度？邊度？哎呀！好功夫！天劍絕刀，我有獎。
你又嬲鼻血啊？唔係，我係鼻涕，真係鼻血嚟噶。你戇居噶！你黑埋眼啦！我吸嘅時候要心靈氣靜，意靈三清。阿媽，我捉到條老爺，你亂咁開槍，有冇搞錯？連我都打埋，下次唔准亂咁開槍啊！哦。阿媽，我又捉到條老爺啦！哎呀，唔好開槍啊！好，喂！叫你唔好開槍，今次仲離譜，放炸彈！咁啊嘅好，中國舊嘅真法俾佢哋打爛咗啦！死老爺，死到臨頭仲打麒麟，起身！中國狗聽住，我捉到你嘅師傅，你哋做唔出嚟，我就懟冧你嘅師傅。中國人成日講仁講義，原來係怕死鬼，見死不救，冇仁冇義，厚顏無恥嘅低等民族。又話忠義長治，以暴還田，原來全世界最冇義氣嘅就係中國人。邊個話啊？出嚟，交代嗰邊。你哋扮中國教，阻住我掘黃金，我唔會俾你哋死得咁易，全部同我趴低，班狗叫，趴低，趴低。我是腳軟嘛？你哋啲中國狗同我趴低，班狗叫，清清到趴低，趴低，你撩我，趴低，你趴低，我叫你哋班狗叫，快啲，聽聽到。什麼不是路有？
原来不是麻木。儒家的传统思想带领我们的脚步，忍无可忍的时候，我会挺身而出，不到最后的关头，绝不轻言战斗。我不管身在哪里，我是中国人，无论是在何处，是走中或混。邊個話我哋黃皮狗中國豬啊？松下，馬虎地川島啊，唔係麥當拳，好有型喎！師傅咧，哇，英叔，你係咪用五鬼運財法整咗條過三關大冷 Q 啊？中咗幾千萬買咗間大屋係咪？抵下好喎，英叔。喂，唔話俾你知你口臭。英叔啊，講嚟聽下，冇蝕底啊！喂，鐘啊，出喂，跟住啊，小心啲啊！身份先，我睇係我聽到，唔使咁大聲，我睇下睇下，你裏邊聽唔聽到啊？聽到，喂，翻嚟咯喎！我麥當娟啊 Come on 啊 Paul hurry up！ 我仲約咗朋友去 wet 㗎，唉，咁啊爛屋都唔知有咩好睇嘅。喂，快啲啊！專登坐10幾個鐘頭飛機翻嚟睇。小娟娟，細路你唔做得咁冇禮貌嘅，食咩？教咁多年，咁睇下都好嘛。小娟，阿婆。